Hello，我係 Eric。今日咧就坐咗喺屏山嘅保利明月南岸嘅售樓中心。咁咧就今日過到嚟咧，係想同大家又做翻個回訪啦，update 一下最近嘅樓市呢個樓盤嘅情況啦，同埋佢最嚟緊即將會加推嘅一啲情況係點樣樣嘅。咁過到嚟咧，就首先頭先都去問咗下呢邊嗰啲銷售啦。咁啊，佢哋話俾我哋聽，就其實呢一排咧，佢哋嘅項目咧確實都賣得好好，去貨去得好快。咁我大概我記得係2-3個月之前咧，其實我都拍過呢個樓盤嘅。嗰陣時咧，佢哋都開始做緊一啲清尾貨嘅階段，因為佢本身咧呢個樓盤咧，其實佢係分咗東西兩個地塊嘅。咁啊，依家東區咧，其實剩低嘅貨量咧係非常之少啊，少到咧啲內場銷售咧都開始同我講話，貨源唔多，可能到時候啲客嚟到現場先再具體嘅諮詢，仲有啲咩房源剩嘅。咁所以咧，佢都冇同我講。咁啊，唯獨是就我自己去拍下樣板房啦。咁睇翻呢一段時間佢哋嘅成交嘅記錄嘅價錢咧，喺東區嘅話咧，佢清嘅尾貨啦，大概約摸個價錢去到22,000到23,000不等嚇。咁啊，睇具體嘅樓層啦、朝向啦、戶型等等嘅。咁啊，呢個價錢咧，其實對比瑞雲府。因為保利明月南岸咧，其實個區位咧就同瑞雲府一樣嘅，因為咧大家係隔住一條馬路兩對面，所以如果有睇開我嘅片，有睇到瑞雲府，即係上一條咧有介紹到瑞雲府咧，都知道明月南岸個位置喺邊度㗎啦。咁佢嘅價錢咧，相對嚟講可能比瑞雲府可能貴啲，因為但係咧佢個優勢係咩咧？就係佢已經係現樓啦，其實已經入住咗。咁啊，依家現時我見得到頭先去睇翻個小區月林啦，佢裏邊嘅入伙嘅情況都係非常之良好嘅，有好多人已經住咗一嚟㗎啦。咁啊，依家現樓清貨尾嘅階段咧，咁啊見到嘅價錢又降咗落嚟，所以咧就好快賣晒。上個月咧聽聞佢都係市場上即係屏山呢邊咧，佢都係排緊第一嘅嗰啲出貨量。咁啊，呢個係個幾好嘅消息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頭先我都有想去拍幾個示範單位，一陣咧就去片俾大家睇一睇嘅。咁依家咧嚟緊咧，佢就會推出6棟嘅單元嘅，咁分別嘅推出嘅戶型咧就01、02同埋05單位嘅。咁現時個價錢咧就未知，因為發展商嗰邊可能咧都同住建嗰邊去溝通緊調整個備案價，因為之前其實大家都知道咧，呢個樓盤可能都從最早嘅2022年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已經開始起樓㗎啦。咁賣到今天嚟講咧，當然啦，佢已經係現樓嘅階段。咁之前嘅備案價咧，相對嚟講，西區咧都係會略略比較高啲嘅，所以佢哋而家因應嘅市場咧，佢哋都要做翻個調整啦。咁可能喺調整價錢嘅方面咧，仲未最終嘅確實，所以咧，發展商嘅內場咧都未能夠話俾我哋聽究竟賣幾多錢，但係如果話參照依家個市場同埋東區嘅價錢嚟講，我估計啦，可能佢都係賣緊22,000、23,000，可能再略略再高少少，因為始終依家現樓嘅樓盤裏邊咧，其實係唔多嘅。咁啊，多數有啲盤咧都係賣緊一啲期樓啦、樓花啦，咁所以佢有呢個現樓嘅優勢咧，可能個價錢咧會略略會比其他嗰啲賣樓花嘅樓盤咧係會高少少嘅。唔講咁多住，咁啊先去咗片先，俾大家睇睇佢幾個示範單位嘅設計係點樣樣先啦。好，我哋上到嚟咧就東區呢邊嘅示範單位，咁啊依家咧佢比較多貨量係集中喺西區，但係咧西區咧就冇示範單位出嚟，所以我哋而家就借東區嘅示範單位俾大家做個參考。咁見到呢個咧係個87平嘅3房2廳2衛啊，咁佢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咁啊見到呢度有玄關位置啦，左手邊咧亦都有個飄窗露台嘅。咁啊呢度亦都係個贈送個空間啦。咁啊，可以整下櫃啊，咁都可以增加啲儲物空間。咁咧就見到呢度係橫廳啦，大概目測呢個距離咧就應該有接近5米幾嘅一個大橫廳設計。咁啊，成個景觀視野係非常之好啊。咁咧就呢個飯廳位置呢度有個飄窗啦，咁我哋嚟望一望個廚房先。咁呢個廚房咧就3件套啦，都係會有嘅。
咁啊設計都係合理啦。咁啊左邊係一個星盤嘅位置啦，呢邊有個切菜啊、擺菜、擺電飯煲嗰啲位置啦。跟住呢度咧就係爐頭。咁啊呢度亦都可以放到個雙門嘅雪櫃。好啦，咁我哋再嚟睇一睇第一間房先。左手邊咧入嚟呢度咧就係第一間兒童房啦。咁啊利用咗個飄窗嘅空間，咁啊呢度再擺一個書枱咧都係闊落嘅。呢張兒童床咧其實擺張米二床都冇問題。咁隔離咧呢度咧就係嗰個廁所。咁啊呢度係洗手池啦，咁啊有個乾濕分離嘅空間。馬桶嘅位置，咁啊有沖涼房。呢個沖涼房咧個位置都闊落嘅，係啦。咁入嚟我哋再睇睇後邊嘅房，第二間房。呢個第二間房嘅空間，咁同樣都係利用咗飄窗啦。咁啊旁邊呢度可以做一個衣櫃，薄薄地嘅衣櫃啊。咁啊呢度再放個書枱或者整個衣櫃都冇問題。跟住睇下主人房，佢呢個主人房咧就隱私算 OK 唔錯，因為咧佢就雖然係橫廳啦，但係佢唔係直接門對門嘅。咁好多時候啲橫廳咧都係主人房一打開就可能對住個道門，咁但係佢呢度做咗個隱私都幾好。咁呢度完全擺個米半床係冇問題嘅。如果想放張大啲嘅床咧，就可以要做到只能夠做到兩邊啦，兩邊落床啦，就將個床拍埋去嗰個飄窗位嗰度。咁然之後啦，呢邊左手邊咧就會有個衣櫃個空間，跟住可以整個廁所喺度。啊，呢個廁所咧，其實你話整個細細地個浴缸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咧就呢個咧就係個橫廳87平嘅設計。咁呢個咧預計個單價咧，因為依家現時西區咧其實就冇個價錢出到嚟，咁啊預計按照東區嘅嚟講，可能呢度要200到210左右啦。依家咧我哋嚟睇一睇個70平嘅兩房兩廳一個洗手間嘅交樓標準啊。佢咧就冇做嗰個樣板間啦。咁啊，就我哋嚟睇睇呢個交樓標準係點樣樣。依家現時咧70平咧應該剩翻得翻3間嘅啫。咁我哋嚟睇一睇。咁啊，左手邊咧係個玄關位置啦。呢個玄關咧相對會比翻頭先嗰個87平嘅3房嘅玄關咧就短翻一啲嘅。咁啊，右手邊咧就係個廚房嘅位置。廚房個空間咧都係足夠啦，2個人工作嘅位置都有嘅。左手邊咧預留咗個雙門雪櫃嘅位置。咁依家呢度見到有客飯廳位置啦。個客廳開間咧大概應該有3.3米左右。咁呢度咧就睇下個露台，露台望出去嘅視野都係闊嘅。我哋睇睇嗱，佢做咗兩個房咧，就左邊同右邊各有一間房嘅飛機翼啦。咁中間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右邊咧就第一間個客房啦，客房咧就做好咗個榻榻米㗎啦，咁啊直接可以泊張床上去都冇問題嘅。咁啊呢度咧利用咗個飄窗位咧，其實有呢邊呢個位咧係可以做翻個衣櫃嘅，因為嗰個窗咧其實你見得到咧就係冇做嗰個推打開嗰種窗咧，咁所以咧佢基本上係封閉住嘅，就可以嗰度整翻個衣櫃都冇問題。咁然之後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呢度擺張1.5到1.8，其實都係足夠嘅。個採光面都非常之好，有兩邊嘅採光。同樣就係呢一邊咧，都係可以做翻個衣櫃，又可以增加嗰啲儲物嘅空間。好啦，呢個就係70平兩房單位嘅設計。咁依家現時咧，大概個總價係155到160萬之間。好，我哋依家上嚟咧就睇翻個81平嘅豎廳3房2廳1嘅廁所嘅。
咁首先都係個玄關啦，之後咧右手邊依然係個廚房位置。佢呢個廚房咧就係 L 字形嘅設計。咁喺呢邊咧呢個雪櫃位咧就好闊啦，就可以擺到個大嘅雙門雪櫃都冇問題。咁啊星盤大星盤係啦，咁啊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好。然之後咧，佢呢個係示範單位啦，見到佢左邊咧就做咗一整排嘅餐邊櫃啦，咁其實就可以增加咗好多唔同嘅擺放物件嘅地方啦。咁啊後期大家喺收樓嘅時候咧都係可以做呢個設計嘅。咁佢呢度咧就擺咗個4人餐台，完全都冇問題，甚至乎擺張6人台或者圓台都係足夠嘅。佢呢個開間咧就有大概3.2米到3.4米咁上下。咁啊，睇一睇個露台，露台呢個位置，嗱露台佢呢度咧就當然呢個係早期嘅示範單位啦，望向呢個景觀咧，但係非常之好啊！對面咧就沙湖廣場啊，我留意到下邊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你見到呢度咪整緊個工地嘅，咁呢一條路咧其實就係正正咧日後佢哋就會搭條橋咧就過到去對面嘅。咁點解話要搭呢條橋出嚟咧？其實就係方便咗瑞雲府啦，因為喺保利明月南岸嘅隔離咧就係瑞雲府。咁瑞雲府同保利明月南岸咧就可以依賴呢一條路細路咧，咁樣過一條河咧就可以去到對面嘅沙湖廣場嘅商場啊。咁啊，百佳華嗰個沙湖廣場。咁啊呢度過去咧，其實就可以大大縮短嘅時間。因為如果正常呢度冇搞條路嘅話咧，要從出邊兜嗰條錦龍大道咧，就大概呢個位置，咁樣先至可以過到去嘅。咁個時間會耐少少。如果日後呢度整咗條路咧，就會快好多啦。咁啊，見到佢而家個工程進度都良好啦。因為之前其實我幾個月前咧，我都嚟拍過呢個保利明月南岸啦。當其時呢度都仲未開始動工嘅，咁依家都開始搞緊啦。咁我哋入翻嚟睇下先。呢個房間嘅設計，咁一共有3間房，咁啊左手邊咧呢間係主人房嚟嘅，我哋先睇睇個主人房啊。主人房空間，咁佢呢間主人房咧都算好闊落，擺張1.5米嘅床完全冇問題，3邊落床。咁啊，甚至乎你話擺張1.8米床都綽綽有餘嘅，即係稍微整少一個床頭櫃就得㗎啦。咁呢邊咧就衣櫃啦，咁衣櫃可能相對嚟講細少少，咁但係可以調翻轉喺呢一頭咧，再整多一排櫃都係 OK 嘅。咁另外呢度咧就2間細房咧，就分別喺左右兩邊嘅，咁啊都係利用咗飄窗個位置。第2間、第3間。呢間咧就有多一個飄窗位，所以咧佢嘅空間會再闊落一啲。咁啊，睇下點樣設計咧，就係睇下係將張床擺呢個位置啊，定係擺喺呢邊，係啦。咁啊，擺呢邊嘅話咧，就右邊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到嗰個衣櫃。咁最後咧就睇睇呢個洗手間位置啦，乾濕分離。OK，咁啊呢個咧就係81平嘅3房樹廳嘅設計，總價咧大概係180到190萬之間。咁唔知呢個價錢你又覺得如何？睇完頭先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依家咧又睇落翻嚟咧，就睇翻呢個沙盤啦。咁沙盤咧就見得到，其實佢分咗東西兩邊嘅地塊嘅。左手邊呢個咧就係西地塊啦，咁啊西區啦，咁啊右邊就係東區嚟嘅。東區咧現時而家啲貨咧就清得七七八八㗎啦，咁所以咧頭先講咗咧就佢都貨量咧分得好散，咁啊所以最主要咧就拍翻啲示範單位話俾大家聽有啲咩積嘅啫，咁啊嚟緊咧佢即將加推嘅咧6棟1單元個示範單位咧就係參考翻頭先嗰啲影到嘅，咁呢間現時咧佢最後呢一棟新加推嘅6棟1單元咧就係01同02，即係前面呢2條梯腿係啦，向住河景嘅。
呢度咧對住嘅就係屏山河，而且呢個朝向咧仲要係東南朝向，係朝向都非常之好啦，又有景觀。咁仲有咧就係個後邊嗰條，即係對住嘅後邊咧就係靈五戶型。咁佢啊會首先加推咧，就應該係加推呢3個戶型嘅。咁啊，今日咧就將呢個保利明月南岸現時嘅在售啦，同埋一啲即將加推嘅情況咧，就拍俾大家睇睇。咁啊，如果大家對於想買現樓嘅咧，保利明月南岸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啊，後期嘅話咧就即係大家唔需要擔心話起即係仲要等1年啊或者2年嘅樓花啊，仲要中間去等咧。咁啊，現樓咧，亦都係對於大家嚟講係一個最穩陣嘅保障咯。咁啊，今期嘅節目到呢度為止，咁啊，下期節目我哋再見啦，拜拜。